喂，阿基，我係老闆娘。老闆娘你好，老闆有事揾我啊？一定要老闆揾你先至可以打得俾你嘅咩？我唔打得俾你㗎。唔係啊，你好少打俾我㗎，每次都係老闆有事你先打嚟。你可唔可以同我交代一下，老闆嗰兩條全家支簿去咗邊度？冇啊，我呢方面唔太清楚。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心諗緊乜。個衰佬廿幾年冇加過你人工，你甘心命地同佢做嘢。阿基，你死咗條心吧啦！老闆唔會接受你嘅，佢淨係愛我一個。老闆娘，你誤會啦，我哋係清白㗎。你係黑係白，我冇興趣知道。嗰兩條全家支簿，麻煩你盡快速遞返嚟香港。我個仔結婚，等住用。老闆娘，你太殘忍啦！老闆，我係唔會同你爭㗎，我亦都唔夠你爭。但係兩條小小嘅全家支簿，你都唔留俾我，你好狠毒啊！總之我唔同你講啲無謂嘢啦。嗰兩條全家支簿，麻煩你盡快歸還，收線。老闆娘唯一嘅優點就係唔會 cut 我線，最起碼都講句收線。但係老闆每次都 cut 我線完。但係老闆，無論你點對我，我都係永遠愛着你。你係黑係白，我冇興趣知道。嗰兩條寫咩對白呢度？